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介紹下我哋金玉滿堂嘅招牌菜啦。咁首先有呢個香草奇脆元貝黃啦，同埋呢個雞煲嘅。咁呢個香草奇脆元貝黃咧，咁我哋開住火先啦，呢度煲住先。咁呢個香草奇脆元貝黃咧，我哋有啲炸米啊、靈芝菇啊、有呢個茄子啊，同埋北海道元貝嘅。咁呢個咧，唔係呢個就係紅蘋果，咁就我哋用個 Tabasco 咧就醃過嚟嘅，同埋俾啲檸檬汁落去。咁咧食完之後咧就可以解膩啦，咁先食呢個啦。咁呢個嘢咧出邊都應該冇得食噶啦，係呢個我哋嘅招牌菜嚟嘅，就好特別嘅。咁嗱好啦，雞煲啦，滾起啦。嗱我哋望下雞煲先。嗱有龍蝦啦，龍蝦雞煲我哋呢個係有雞啦。有半隻雞嘅呢度細嘅龍蝦雞煲，咁呢個龍蝦雞煲咧，我哋就將啲龍蝦咧就將啲味咧煮晒入個汁度，咁咧啲雞咧都會索到啲汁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啊，呢度一隻龍蝦啊，已經有一隻龍蝦嘅一個細煲，咁都份量都好足嘅，啊，咁嚟到我哋金玉滿堂咧，呢兩個餸咧一定係必食噶啦，咁。撩下佢先。咁大家如果覺得好食嘅，咁我哋嘅地址咧就係煙廠街旺角發行啦。14至14A 地鋪啦 ，set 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動啦。如果想訂嘅話咧，就可以提早預訂啦。多謝晒咁多位。